快打！明賊，我交出嚟。去做自己嘅嘢，呢度唔使你，唔好過嚟啊！師傅，你小心啲啊！陸先生。立蘭元帥，你咪話想試我棍法嘅？黃飛鴻，咁咪嚟啦！係，同佢落嚟，收去！拉落嚟！你要俾我嘛？家賊就逼人太甚，用我打，入唔落嚟。陸先生，時間最緊要準時趕去碼頭見人先。陸先生。我同意。黃飛鴻，你冇路走啦，翻轉頭啦！你殺咗英國領事嘅參贊，遲早會俾人知，你一樣冇路走。好，咁我哋大家都唔好翻轉頭。快步唔燒得！
快啲走，睇住時間做人。哎呀，喂，頭康，師傅，原來冇路走啊！阿歡，而家幾點啊？我仲未識睇幾點鐘啊！不過天開始光。日先，時間無多，日先一定要等埋浩東先上船。黃飛鴻，叫你同佢交啲嘢出嚟，等我翻去有得交代。佢唔會放過我哋，搵路走。快啲走！暴品！歡，將個窿打條出路！醒目！多謝晒，繼續打出去，知啦，師傅。師傅，走得啦，咁你去先啦。蒙冤腳。